想？你想衝紅綠燈，每個人都想㗎。喂，我由彩虹開始。你等下，bro， 你已經離開咗個總站啦。我啱先 spawn。冇啊，第7區會追翻嚟啦。你得等我少少啊。你停住喺嗰度，冇喐，停住喺嗰度。呢度咁炸，一陣間你又着。我個巴士做乜鬼啊 ？spawn 快啲啊！ bro， 我睇到呢度啦，好似冇咗呢課啊。Oh my god！ 呢個識中文。What？OK， 你冇呢課啊？我都冇呢課啊。我係唔會 leave 你㗎。你嗰時候都 leave 咗我，你21嗰時候都 leave 咗我。So about that incident, about 5,000 years ago， 第7區轉車站咧，我要考慮下你要快啲咯。快！我要考下你唔好我，你冇我。快啲行啦！喂 ！Oh my god， King 哥，你先唔好行住等埋我。我行住24 km 先。你行住24 km OK。我終於可以超你前面啦！唔掂 ！OK， 等埋你啊！冇呢課就得啦。你要行快。我喺你後邊。你行快啲就得啦。你行得咁慢 ，bro， 你可唔可以衝75啊？我平時揸60㗎，我平時咁揸㗎。我平時唔係咁啫。你行你最快，一路撳住你個 W 啊，定係你要行快啲嗰個？我有時中意咁樣做噶。我啲唔使安全㗎，快第一㗎。我唔係安全嘅問題啊。係咩啊？我想攞藥，我想攞腎啊！如果唔係，如果你高過25就話，你係可以攞到腎噶。我想試。Bro， 我試過好多次就得嘅，我想攞腎啫。因為我要350先可以 unlock N47。OK， 我停住彩虹先啦。冇人啊，飛陣啦！我喺度等埋你，應該好。如果你一人搭啊！係啊！喂，你行翻去，踢翻去，坐架車我嘅車前面。你乘喺邊啊？試下改變啊！你由475想搭476啊？搭我後面嗰班呢個車，呢個車特見啲㗎。你呢架車係咩啊？476啊？係啊，呢個係 ATMK1啊。所以我係特別加班車咯。你特別加班車，咁要擺個加班車牌啊！我點樣選特別路線啊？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到第二條有人。喂，不如咁啦。喂，你好，係咁噶。等先，喂，475北京東門啊！你掛上牌啊！你行啊！大家都要行。一擺加巴車。你隔離係會有一個牌咩冇啊？我隔咗475北京彩虹海西啊，就變咗476。係喎，要等埋。我就476嘅。你特別加班車，其實我走啊。我爭晒。我買幾多房啊？你個右邊係有。我一陣間去我鋪第7區啦。第7區會到人或者東湖公園，每次都係經47。
bro，好似476係經475或者472喎，N47，然之後你入咗站。係啊，你唔記得停啊？嗰個有停個牌啊，你唔記得停啊？哇！你行喺獅子山隧道喎，呢個 map。OK，轉啊。獅山，呢個咪獅子山嚟噶。你嗰時候落雨咗停啊？啊，冇人啊！我有人。啊，係啊，全部人搭上你個加班車，唔知點解啊。因為我多咗一個人。佢哋最中意搭呢啲車㗎。唔係因為我多咗一個站咯，所以我多啲。哦，你咁冇。我特別加班車嚟㗎嘛。你講我特見啲喎。但係我加嗰個咩賽爾大學啊嘛。我都要經驗過大學啦。我先同你講，我呢個特見啲㗎，我乜都睇唔到喂。Oh my！你有咩分別啊？你先同你講啲，bro，我呢個咧係特見嘅車型係 ATMK1啊，後面嘅牌寫上面嘅寫我呢架咧係，如果我係要搭車，我係會揀呢架車，因為呢個特見嘅車型嚟㗎。我覺得會更加好啲。好多人都係咁㗎，巴士迷 ，especially。What the？OK， 啱撞咗車，我要行前啊！我要行呢度咩？我好多時候晚上揸車因為嗱係中間嗰一部分，之後難到死啊！同埋我唔知點解咧，呢個嘅密幕嘅地方咧太難兜啦，有時兜錯路啊！你而家到幾個站啊？第8個站喺中間分。講一個嘢，我同你講一個嘢啊！ Okay. 你喺第14，你會遇到第7區轉車站㗎，第14。我檢查你啱唔啱先？8、9、10、11、12、13、14，啱喎！喂，我玩過476好多次。喂，點會472啊？你唔忘記咗472？472應該第9個地方。我記得應該係第9個。我係緊第9個喎。因為你呢個476咯。係476加多啲站，因為東門好煩。唔係你去第7區轉車站，你係可能會遇到475。係，不過我唔信人哋會揸475咯。係啊，要兜東門㗎，但我唔信有人，但係好少。係475同埋476冇乜分別啦，475就係25個站，476就係24個站。唔係，如果你去第二邊都係25個站，都係一樣，都係好少人。你先，我要停車，因為我阿媽要停。但揸有一個問題啊，揸如果你好長條路就啊，如果你係好耐，你係高過25嘅話，你係攞到新㗎。OK。你揸個25高嘅話，你嘅25 minute 高嘅話，你係攞新㗎。一次都會睇住啲牌 flow 啊，我唔敢撞一次。咩？我最唔中意醃個彎圈同東門，係因為醃個彎圈咧，成日都要上山嘅，而東門就嘥人時間。我第一次輪椅揸476喎，輪椅搭476喎。輪椅搭你緊？係啊，輪椅搭476。肯定搭啦。我俾你睇下，輪椅搭476。嗱，唔使睇住，我已經 recording 啦，我影緊。
你影咗？我第一次睇輪椅竟然搭46，我第一次睇。你影咗佢啊，跟住轉一聲俾我啊！哇！我再睇一個站先。嗱，嗰時候我知呢條路就係呢 Bay East，我從來都會寫住一個廣告啊，唔知乜，係一個特別廣告嚟㗎，唔係請。啊，係咪？我啱啱有個廣告啊，咩分段分段收費啊？嗰個應該係啊，嗰個應該係啊，你再講多一次應該係嘛？咩分段收費優惠咯？係啊，係有時會出呢個，應該好 rare 㗎。咩？我而家個葉角灣村新菜都出咗啊！啱啱你講嗰時。葉角花園冇用㗎，我有時會行 Swagger 咯。Holy shit！ 有時撞車㗎。呢山啊，落山都特別難㗎，因為Oh my God 要插埋線添。係啊，好快啊！我嘅風力流你好，我哋要去風力流啊！呢個真實世界嘅風力流啊！我而家我啱先影咗相啊。OK，冇聲俾我住啊！乜476X 同埋476P 有咩分別㗎？476P 同476唔知，因為我冇476P。476同埋476X。476X 係特別特快嘅。插埋線先。所以我啱先睇呢架車通過我應該係特快。我而家去葉角大學啊！特別多人啊！我仲記得葉角大學嘅入口咧，要突然間轉右啊，所以我會記得個，即係轉咗。我有時唔中意，因為你要睇好多嘢。首先，你晚上如果你睇唔到一個嘢 flash 嚟唔喐就話，你一定要睇線條啊！我每次都會睇下面嗰啲線條往邊度或者 photo。我想同你講啲嘢啊！你係特別班啊！我想同你講咧，唔係特別班咧。即係你係兜成個圈，我個站喺出邊嘅，你個站喺入邊嘅。咩先？即係我嘅，因為我冇撳嗰個特別啊，所以我個站喺出邊啊，你個站喺入邊啊。我去地質區啊 ，Steve Hill engage logie。係啊，我聽到撞車啊。係因為你都撞車嘅？因為轉落去嗰一刻咯，跟住行山路，呢個咪山路天橋嘅。呢個係山路天橋，係咪東廠嚟㗎？如果下面東廠就係山路天橋。係山路天橋。476經山路天橋啊嘛。係同埋山路天橋咧，真實世界有㗎。唔係我嗰時候到嗰個咩East Melon嗰時候，會睇到九龍沙旅遊巴。啊，係啊。轉咗咯。OK。葉角花園。我哋而家先去到葉角花園，我真係離開地質區啦。係啊。我玩埋呢個應該冇嘢玩啦，我就玩。Oh my god！ 你爭好遠㗎噃，我有人爭476啦！我有人爭476 ，Holy shit！ 我見到啊！係嗰個超越我嗰個人啊！哦，嗰個人好煩㗎。我每次揸476唔係揸472就揸其他車，每次我嘅就 brake 或者嗰個控制嗰個標柱，唔係壞就係停唔到。哎 bro，第7區唔可以直落就東錦葵咧，我記得可以第7區直落就係東錦葵嘅喎，因為我試過嘅直情。你直落下一個站應該係陽光站啊。係啊，不過係可以直到東錦葵嘅。經陽光站㗎。
476經陽光472咧。唔係476經陽光站啊！我第一次睇嘅。啊！嗰時候我揸476去到陽光站嗰時候啦，我第一次咧，然之後我竟然遇到嗰個咩71A 啊41A。係41A，我唔知咧咩嚟神。不過我每次計41A 以為71K。71K。係啊，我每次以為41A 係71K。佢太和。你知唔知我有一次搭過71K，我有一次揀71K定71A 咧。我本來想搭71K嘅，不過我阿媽咁中意搭71A，跟住啱啱好咧，我搭緊71A咧要屙尿啊，跟住好彩咧71A 啊唔使兜嘅，71K 要兜埋鄉事會㗎，所以好彩冇搭71K嘅啦。下一站中環醫院 Next stop Central Hospital。可能所以特別班應該係兜肉。我一陣間俾你睇下，應該係入邊啊嘛，就係你要經嗰個彎嗰個嘛，我喺入邊啊嘛。你仲喺嗰度啊？我落咗去中環醫院啦。我先到嗰個站。呢個大學。到呢個大學都幾近。南環街市。南環街市。同埋我嗰時喺度 show 你個燈。我而家冇得睇啊，因為我 recording。會有人直衝我度啊！佢停咗隻彎啦。唔係點解做 subscriber 啊？我想試下做啊。如果你做 subscribe 就可以見到我噶啦，你就可以見到揸車。會有人讓我喎，好 nice 喎。邊個咩啊？見唔到 subscribe 嘅話，我想喺你個 video 入邊啊。我已經喺個 video 入邊啦。係啊，如果我揾唔到一個 subscriber 就話，我想我喺你個 video 入邊啊。你揾 Elfin Check 就得噶啦。Elfin Check。同埋我點join 你嗰個 party 啊？咩 join a party 啊？就係好似 Cash 咁啊 ，Cash 唔係只有一個人啊嘛，有 Nico 啦，有 Soya，有咩啊？如果我做唔到 subscriber 嗰時候，我可唔可以 join 你啊？好啊。幾多 money 啊？咩？你而家咪落緊去第7區啊？我同埋幾多 money 啊？咩幾多 money 啊？好似 O 咁樣。如果你想要85蚊。I don't have money。我喺度溫啊，我度溫啊，度溫警察總部新紀元中心。我而家先落緊去第7區啦。唔係，有時我太快，我最中意就係去第7區啦。因為有時我最中意就係快又中意做，覺得好爽咁樣啊！係一落緊。我唔理佢哋講嘅嘢啊，我就理我想做嘅嘢。我而家玻璃樓你好。如果我做你咯 subscriber 就話 Happy Sale 會有咩反應啊？ Happy Sale 已經有 subscriber 啦。係啊，我知啊 ，Happy Sale 會有咩反應啊？正常咯。如果 Happy Sale 又 join 我哋嘅 party 咧？唔知 what will happen 咯。正常咯。係啊，正常咯。反正我哋都係好少打電話。食咩啊？點解啊？我係食咗咁耐。
食過實花味。我仲計到10分鐘嚟，10分鐘一定要食晒，佢唔係熄咗佢㗎啦。陽光站。下一站楓樹里 ，Next stop Maple Lane。楓樹里啊！我而家去緊陽光站。喂，我點樣可以做你呢個 party 啊？就係做你個 subscriber。你就揾 Open Jack subscribe 咯。謝謝你。然之後 subscribe 完，我點樣 join 你個 party 啊？就係同一個人一齊。咩冇 party 啊？下一站好似唔係一個人噶嘛，有 Nico 啦，有 Sophie 啦，有 Peter 啦，有其他人啦。就點樣做？自己整啦。月亮小道。我一陣間睇下你個 video。唔好睇啊！同佢講，你呢個你先可以睇下呢條。咩呢條 East Mellow 東安培大街。咩？買下要唔要我而家呢隻 game 然之後去睇啊？我仲未 upload 啊！你下面 upload 你點會有 subscriber？我 record 緊啊嘛，仲。哦。咁入邊有冇我嘅聲㗎嚇？咩啊？冇嘢。你邊度啊？你陽光站都未到東林培大街啦，係咩？哇！到陽光站喎。我到因為我冇 rocket 啊。我到東林培啦。哇！我冇 rocket。你而家 recording。 Yes。你最後會講咩㗎6-7。係。去東安培總站啊！我一有 subscriber， 你知道我會 record 啲咩㗎嘛？ Yeah, I think。如果我有 100K subscriber 嘅。已經有2個 play button 啦。你已經有2個 play button 啊？你，如果你有100,000。係啊，100,000就係一個 play button，1 million 就係一個 play button，然之後10 million 就係一個 play button，然之後20 million、30 million、40、50、60、70、80、90、100、200、300，同埋 Mr. Beast 去到500。6-7。唔係，如果我去到100K，如果我就嚟到100K嗰時候，我就會做一個 face review。你做咩 face review 啊？我就會去到50K嗰時候。但係如果我 hit 到100K，I will face review。我可以搣你個 face 啊而家。哦。但等我有 subscribe。阿長，upload上呢條。